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！我係 Peter 啊。今日特別咧想分享神喺東非2025年一切奇妙嘅作為，大家一齊感恩。其實之前我哋都有喺非洲嘅侍奉啊，南非、馬達加斯加、博茨瓦納、贊比亞。2024年嘅1月份，主帶領我哋踏足肯亞，因此而開始嘅有坦桑尼亞、布隆迪、烏干達、南蘇丹、馬拉威、莫桑比克。而家喺肯亞裏邊咧，我哋大約20處聚會地點。最先開始嘅咧係 Homa Bay。差唔多2年啦，剛剛幾日之前咧，12月24號咧，降生節咧就開咗方聚會，全教會總動員咁去邀請，個個都幫手預備，30幾位新朋友參加，特別咧喺佢哋聚會地方附近嘅鄰居當中，主的確開咗路。喺 Homa Bay 裏邊咧，亦都有我哋嘅優良傳統啊，年幼嘅咧幫更加年幼嘅，佢哋真係同心合意興旺福音㗎，一個舉起大畫冊，一個做翻譯，一個帶決志。Homa Bay 咧其實有不少窮嘅人，寶貴咧主使用我哋咧有福音傳俾佢哋。喺中部咧，我哋有另一個點叫做 Kubu， 就係我哋同埋 Brother Lawrence 嘅團隊一齊建造嘅。呢度咧係 Kubu 教會嘅兒童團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哋好開心。好寶貴咧，到今日嚟講咧，我哋真係有一班細路仔同埋年青人。咁喺 Kubu 裏邊咧，亦都有家庭團。如果我繼續講喺 Homa Bay 同埋喺 Kubu 主點樣帶領，我諗我唔夠時間講神喺東非奇妙嘅作為。第7樣咧係聖經學校。24年嘅時候，其實已經有一個 idea 咧，想辦一個聖經學校。主俾我哋真係喺25年咧成功攞到註冊，我哋真係可以開辦神學嘅文憑課程，頒發證書。全年上課時間咧差唔多有300個鐘頭，包括上堂啦、小組討論啦、敬拜啦、操練啦、禱告啦。咁另外佢亦都會同我哋一齊去侍奉同牧養，參與教會事務。所以呢14個今年畢業嘅學生咧，其實佢都真係跟咗我哋一段嘅時間。我寶貴咧，主使有心嘅人咧能夠嚟到當中。我都為呢14位學生咧好感謝主。喺結業晚飯嗰陣時咧，大家都好感恩，從心而發，一同敬拜。最後一日咧，佢哋真係開心到跳舞啊！真理的確使人得自由同埋成聖。當我哋明白福音真理，明白咩叫得救，同埋要有得救確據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好熱心傳福音。當中有啲聖學嘅學生咧，利用呢一個降生節咧，相約喺自己嘅家族裏邊咧，約佢哋啲屋企人嚟方聚會，同埋佢哋彼此幫助咧去傳福音。佢哋從不同背景、唔同嘅原因，甚至上網而嚟，但係呢一年一同追求咧，大家都決心加入呢個流。呢14位嘅畢業生咧，係我哋東非團隊嘅中堅分子。第6樣，2025年我哋開始咗基層嘅訓練。咁乜嘢係基層嘅訓練咧？其實就係用本地話，由本地人去訓練。聖經學嘅學生咧，就係基層訓練嘅講員啦。而家已經開始咗個幾月啦，7個學生分別喺7個區。總共參與每個星期呢啲訓練嘅有嚟自20幾個教會嘅100個同工。第5樣，我好想感恩咧，2025年咧喺東岸嘅前進。喺東部嗰度咧，其實我哋有4處教會，當中有一處教會咧嘅帶領嘅夫婦咧，亦都營運緊一間學校。而嗰校裏邊咧有一啲老師，亦都係我哋弟兄姊妹。主的確使用團隊咧帶嚟咗好大嘅突破。唔單止喺東部嘅其中一個區開始咗麥餅聚會，亦都祝福咗喺教導真理啦，同埋佢心靈上面嘅突破。有一個姊妹，好多時佢禱告會喊，佢覺得自己好多嘢唔好，唔配得神嘅愛。有另一位姊妹，佢好多時都會受壓制。當團隊向佢解釋，其實我哋要勝過仇敵嘅，呢啲就係仇敵嘅控告。藉住呢一次，團隊真係留咗差唔多2個月，喺嗰幾百學生當中，佢帶咗70幾個清楚信主。集埋佢哋一齊教佢點親近主、唱詩敬拜。喺呢間學校裏邊，
團隊去到呢2個月，帶嚟學校好大嘅改變。少人打交，少人偷嘢，大家都準時咗返聚會，甚至連校服都整齊咗。上堂留心，甚至有老師講學生嘅作文都有提及到團隊教佢點樣親近經歷主。好寶貴咧，2025年咧喺年青人當中真係經歷突破，唔單止喺東岸，喺西部咧，絕都好奇妙，使團隊能夠認識間工業學校嘅校長同埋職員，從此咧真係能夠有機會入去週會裏邊。第一次嘅聚會已經有90個人，好寶貴主俾我哋能夠有機會咧向咁多年青人講到主嘅愛。中部裏邊咧喺2025年，我哋都一齊經歷到主的確喺年青人當中有突破。I was learning in band companies, doing band things, fighting with others. The moment when I come here, I came to realize that those were bad things and I have been doing that time and I forget everything and follow Jesus. I was going to Catholic church and I was not knowing more about God, but after I joined here, I started knowing more about God and knowing how to live a new life, and I now understand I'm a new creation. And if I miss this meeting, I feel so bad, and I will continue coming the meeting all the day. Before I believe in Lord Jesus, I working with bad companies, telling lies, doing revenge with other people, like slapping others, kicking others, doing all things that is bad. After I believe in Lord Jesus, I make myself clearly I will not back to do bad things again. I know God does not have any sins, and I want to be a good example to others. And when I'm going to bad things, I can tell God to help me, to save me, so that I cannot do bad things again, because I don't want to go far away to God. 除咗幾位姊妹之外咧，我記得有一個男仔叫做 Cindy， 同工都有講翻佢以前咧飲酒吸毒，同埋佢會打交。有一次咧喺我哋教會當中，當佢聽到教會會被提嗰刻，佢真心悔改接受主。佢話佢之後咧經歷改變，老師都話佢變咗，叫佢向全班講見證。佢話佢經歷過主俾佢有能力，拒絕啲朋友要求佢吸毒。佢話多謝主幫佢。有個女仔咧，就算佢未翻我哋之前，其實佢有翻教會嘅，佢有睇聖經添。不過佢覺得讀聖經冇咩感覺，但喺呢度咧，佢學到點樣讀聖經親近主。願主使2026年成為肯亞年青人復興嘅一年。第3樣咧，我想講到馬拉威。其實馬拉威我哋開始咗1年多，咁2025年4月份咧，終於有一隊團隊咧能夠去得到馬拉威，當中開同工嘅訓練聚會啦。同埋咧，莫桑比克嘅同工咧真係好有心，踩單車4-5個鐘頭嚟到參加訓練聚會，咁亦都將福音真理向會眾同埋同工咧講明，教佢哋點樣傳福音。當地嘅同工亦都安排我哋能夠同佢哋一齊去露天報道，我好寶貴咧，主都講窮人有福音傳俾佢哋。除咗喺網上咧將擘餅嘅真理解釋俾你聽之外咧，今次真係可以實體去到同佢哋一齊擘餅。不過唔單止馬拉威，仲有烏干達、坦桑尼亞同埋南蘇丹，為呢幾個東非國家所做嘅特會或者訓練咧，即係超過1年啦。計埋最近嗰一次已經5次嘅特會。喺11月嘅時候咧，嚟自總共4個國家、6個城鎮，我哋一齊去到肯亞同埋烏干達邊嘅城市叫做布斯亞。今次咧唔再係大規模咁邀請幾十人參加特會，我特別揀咗幾個教會裏邊有心嘅、帶動嘅、可以傳遞真理嘅嚟參加我哋呢一個特會。喺呢次特會當中咧，冇計住都使我哋能夠落實面前東非國家嘅方向。其實呢班同工係好有心嘅，好順，好寶貴咧。即係人喺神嘅心意裏邊揾到自己嘅崗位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會全心全意投入喺當中。而家咧，佢哋呢一班同工已經喺佢哋自己城鎮裏邊開訓練聚會，
可寶貴咧，主的確使我哋能夠揾到一啲能夠忠心教導別人嘅人。2025年，我哋經歷東非嘅弟兄姊妹，特別同工嘅群咧，心靈進步。2024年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好感受主喺肯亞同埋喺東非嘅工作咧，好快、好廣闊，同埋一定影響深遠。但係當時都會諗，幾時先能夠將主良嘅愛，能夠轉創嘅秘密，不幸相行，能夠帶到弟兄姊妹去進入佢當中，帶到佢走永生嘅路咧？東非嘅同工，特別肯亞呢一批，的確佢哋進步好大，進入到阿爸嘅親情、主良嘅愛。有同工已經係穩定，能夠祈真禱告，短禱終日幫主同行，為主嘅心意託付，為主嘅復活歡呼。2026年，我相信主嘅作為必定更大，大家一齊努力。